你睇呢座立喺唐家灣嘅棲霞仙館，黃牆褪咗色，圓拱蒙咗塵，但係每一塊磚、每一片彩色玻璃都仲記緊100年前兩段冇結局嘅凄美愛情。原主莫詠茹非常疼愛鄭玉霞，知佢厭咗大宅裏嘅爭風吃醋，知佢想找個地方靜靜念佛，就一擲千金，從1918年起一磚一瓦為佢起呢座園。佢一定喺無數個夜晚諗過，等園起好就同玉霞喺呢度睇日出、嘆荔枝，避過世間所有煩憂。只可惜上天並冇成人之美。1922年，仙館終於落成，鄭玉霞卻冇等到踏入呢度嘅一日，37歲就永遠離開咗呢座佢為愛人築嘅世外桃源，眨眼就變咗紀念亡妻嘅空巷。後來莫詠茹病到臥床不起，婢女阿霞守喺床邊餵藥擦身，冇半句怨言。佢以為呢次終於等到一個肯陪佢嘅人，就話要納阿霞為妾，想同佢守住呢座冷清嘅園。點知阿霞搖頭話：我唔要名分，只想留喺度替夫人守孝。莫詠茹以為呢次總有個人會守住呢段情，呢座園，但係最後阿霞都走咗，連句告別都冇留低。剩低棲霞仙館孤零零喺度，風穿過六角亭嘅時候，似講緊鄭玉霞冇等到嘅遺憾，又似感嘆阿霞冇守住嘅承諾。100年過去，佢仲喺度等住有人聽佢講呢兩段關於阿霞嘅傷心。